理你係呢一個嘅象形圖啊、棒形圖啊、複合棒形圖啊、折線圖啊，甚至速率都好咧，唔該幫我做翻呢幾個字。我哋要圈代表。乜嘢叫圈代表啊？即係話呢一節佢有寫俾你嘅，佢寫住平，咁你咪真係一平、兩平、三平咁數咯。你見到隔離嘅文字，佢真係1000，咪真係1000；2000咪真係2000咯。但如果佢話咩啊10平嘅時候咁點啊？咁你咪要加個零俾人哋去做咯。OK，咁所以呢個圈低嘅動作唔該做翻出嚟，清清楚楚。第二樣嘢要做嘅就唔該啦，圈完要點啊？要寫。咁寫什麼啊？寫翻數字。OK，咁乜嘢叫寫數字啊？咁樣咁就係例如啦，呢一度我哋見到啦有個叫大鑊汽水啦，大鑊汽水好大鑊，我飲完之後，OK，咁啊點啊？我哋要乖乖地寫翻俾人知，到底佢每一個月份賣幾多？咁啊，例如呢一度啦，我哋見得到呢個係2600啊嘛，咁咪寫翻佢係2600咯。OK，咁下一個咧，佢得翻呢一個1700啫嘛。冇2300嚟，我上嚟寫錯，2300咁咪寫2300啊嘛，咁咪寫翻1700咯。OK，咁所以啦，寫完有乜嘢好處啊？都係嗰句啦，寫完方便我哋陣間下邊計。我哋下邊計嘅時候啦，我唔使睇下條題目，幾多月至幾多月啊？咁我咪望翻上面咯，我又再數過，因為我斷估咁講啊，一隻汽水佢賣12個月，兩隻汽水加埋有24個數據。斷估你都唔會望一次，然後可以背晒24個數據咁大咁勁話 ？OK， 有冇人把炮嘅先？有冇人勁到咁先？冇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呢一度要寫一轉數字啦。咁另一個咧，唔該阿涼快汽水咧，你應該係寫緊另一轉數字嘅。OK，咁即係另一個啦。例如我哋涼快汽水咧，咁呢個係講緊2500咧，咁你自己寫翻2500啦。OK，嗱，剩翻我唔同你寫啦，因為我唔想好無聊咁樣抄呢樣嘢啊。但係唔該大家做翻足呢一件事，真係嘅。你話佢難唔難咧？佢真係唔難。OK，佢真係冇乜難度，但係佢麻唔麻煩咧？超級麻煩。好多人其實就喺呢一個位置無啦啦俾人扣分。你做足呢兩個動作咧，其實你好難俾人扣分嘅。呢一 part 真係送分咁送嘅，係完全唔應該有錯。OK。好啦，今日嚟噶咯噃，落去下一個問你啦，到底邊一個月份兩個銷量最近？銷量最近嘅話咧，咁應該就會係去到呢一個6月份。點解係最近啊？Sir， 佢唔係喎，佢直頭重疊咗喎。咁佢呢個唔係叫相同咩？嗱，留意翻下，佢呢個係取咗近似值嘅數嚟噶嘛？取咗近似值嘅數先至係相同。咁佢未取之前咧，可以係有少少唔同噶嘛？咁所以佢就最近，大概3400。好，落去下一個。下一個除咗邊兩個月之外咧，咁就另一個牌子都係比較高或者係相同啊咁樣。咁你望到啦，成幅圖成日都係噶嘛，你會見得到啦。呢個淺色嘅咧，經常都喺下邊出現噶嘛。OK，咁即係話啦，除咗淺色喺上邊嘅之外，淺色喺上邊嘅有邊一度啊？咁好明顯啦，呢一個位置淺色喺上邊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仲有邊度喺淺色喺上邊咧？撥睇下先啊，呢一個位啦，仲有。我想問我可唔可以去廁所？可以，OK，仲有就冇啦，OK，咁所以得翻7月。可以啊，不過你刪咗個 cam 嘅喎。吓？點解？你呢個問題震驚咗14億人喎，因為我哋唔想睇住你去廁所上堂咯。係，太好啦，OK。吓？佢問我點解，我爭啲唔識答我哋之間。我諗我唔想，OK，多謝。我唔使呢一個咁特別嘅 offer 啦，OK 噶，我哋上堂啦，好嘛？好似聞到啲味啊，而家有啲大鑊。OK，好啊，嚟咯，咁啊真係啦，其他汽水咧，其他講嘢講窒窒地開始。OK 啊，其他情況底下咧，都係阿涼快汽水賣得多啲，或者係一樣相同嘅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再落去下一個啦。下一個咧，佢就問下幾月至幾月之間咧，咁就持續上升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見到上一堂有人中咗伏嘅，OK，唔該記住佢。持續上升即係乜嘢啊？即係講緊中間每一個月都升，幫我寫翻落去，每一月都升。亦都即係話，如果中間有一個月佢打橫行，佢平咗，咁計唔計每一個月都升啊？唔計。OK，如果佢其中一個月向下跌，計唔計每一個月都升啊？都唔計。OK，佢係要不
斷上升先至叫做持續上升。OK，咁你見得到啦，其實好明顯嘅，咁咪就係由呢一個3月開始咯。3月嘅時候佢跌到最底㗎啦已經，咁去到幾時啊？去到最高嘅位置8月呢度都係升緊㗎嘛，9月跌翻啊嘛，咁咪即係我哋呢一個位置係去到8月咯。呢段時間啦，不斷上升，而呢度開始玩因為咧，咁唔該記住，我哋逢親見因為啦，做嘅嘢都係得2個方向㗎啫。方向一，我哋用一啲數據去説話。OK，咁啊咩叫用啲數據去説話啊？咁例如啦，你見得到幅圖有啲嘢可以解釋嘅，咁你咪解釋咯。咁但係呢度有冇咧？冇，你唔得話阿 Sir 佢啊，因為呢一個位咧，佢條線向上斜，所以佢咪上升咯。咁呢個唔係原因嚟噶嘛？呢個唔係解釋嚟噶嘛？咁所以啦，今次用數據就唔得啦。第二樣嘢我哋用嘅係用咩啊？用我哋嘅一啲常識去解説。OK。記住咩叫常識，即係大家都知嘅嘢。OK，你唔好喺度講啲奇奇怪怪嘅原因，例如啲咩啊？例如你唔好話因為3月至8月之間咧，我突然之間好中意飲汽水。OK，因為3月至8月之間咧，我見到葉 Sir 咧越嚟越肥。OK，咁即係飲咗好多汽水，所以全香港嘅銷量都上升啦。唔得。OK，呢啲唔係叫常識。乜嘢叫常識啊？最合理嘅解釋就係咩啊？最合理嘅解釋，因為天氣越嚟越熱咯。OK， 因為咧3月到8月之間嘅氣温會持續上升。咁所以啦，銷量亦都會上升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先至叫做常識。OK， 就這樣完。落到去下邊嘅位置咧，咁其實啦，我哋又係一樣嘅啫。人哋又係問你為什麼，你都係俾原因佢。咁好啦，又係一係睇數據，一係睇常識。咁啊唔該咯噃，我哋睇一睇佢問乜啦。佢今次就話呢一個折線圖應該可以代表到2種汽水咧喺全港嘅銷售情況。咁到底啦，呢個講法啱唔啱？OK， 你可以答啱，可以答唔啱。答唔啱嘅話咧，咁就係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呢一個就淨係佢一間嘅超級市場做嘅調查啫嘛，咁唔係全個世界做嘅調查啊嘛，咁未必啱㗎。但亦都係啦，你亦都可以答佢啱。OK， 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你答正確嘅話咧，亦都唔難解釋㗎。頭先點解我哋會話佢嗰個銷量會上升啊？因為氣温上升。咁而我哋見啊，香港係咪好大啊？唔係㗎嘛，香港度個氣温都差唔多㗎啦。OK， 大家都一齊熱㗎啦，大家都發覺香港係唔見咗個冬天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出到嚟啦，咪一樣咯。因為啦，香港整體氣温大致相同。OK， 咁所以點啊？所以銷量改變亦大致一樣。OK， 咁成件事咧就可以講得翻通呢一樣嘢，因為你唔會話哦，香港咧其實唔係㗎，香港咧去到離島咧佢好凍㗎，落雪㗎，咁唔會㗎嘛。OK， 大家氣温一樣嘅啫，咁所以出到嚟啦，我哋咁樣答亦都 OK 嘅，就這樣啦。